年前啊，好耐咯，好耐我淨知。唔知啊，好耐之前好似。應該都廿年、30年啦，係嘛？有冇啊？我嗰陣時應該小學生，係啊。哇，好多年前嘞喎，攞咗2次冠軍咯，我記得。第一次咧就我記得邊個攞 MVP 咯，就係陳詠君。咁第二次咧就係黃麗芳，我都在場嘅。大家都好搏命，好俾心機，希望明日打到有一個好啲嘅結果，同埋對得住自己啦。要係佢哋係一啲內向啲嘅小朋友嚟，即係其實佢哋唔會喺球場裏面好有激情。咁但係今日見到佢哋咧，就算有幾個病咗咧，都搏晒命，臨尾咬實牙根咁去上去攬抽筋，知道自己有抽筋㗎，但係佢都要堅持要入埋嗰2分。咁對於我嚟講好大感觸咯。一班搏命嘅學生，咁個結果其實唔係最重要嘅。佢人生裏面最重要就係學到呢個精神，將來去做嘢啊，或者將來繼續打波咧都好有用。